好 ,Hello, 大家好啊，今日是10月20号星期三啊，咁呢就新聞唔係话太多，可能呢就777呢就即係跌 Q 断咗隻手啦，咁跟住呢就新聞呢就少咗啦咁样。咁呢就今日可能会短啲，我唔知，但我做嘅时候呢就係、是、即係我觉得係新聞少咗咁样。咁其实大家睇到嗰、那个封面呢，咁呢个系昨日出嘅。我哋之前咧已经报道过咧，而家唔系呢个公家喺背后出资咧，就喺中国咧系唔可以做传媒嘅，吓唔可以做传媒嘅。咁咧就昨日咧就有个应该系自由亚洲出嚟嘅，咁咧就话而家咧好快会宣布咧，可能系已经宣布咗噶啦，就系、是。中国你做记者呢，咁呢就每年呢就要上90个钟头嘅继续教育。每年呢、最少要上90个钟头嘅继续教育。咁呢就令到记者对个党呢就要绝对忠诚嘅。即係话如果即係我唔想你报道呢，你係唔可以报道嘅。你係唔可以采访，唔可以报道。咁點解會咁呢？咁一間呢我哋去到嗰個畫面嘅時候呢會同大家講。咁會唔會影響到香港而家香港記者好似要發牌啦嘛，係咪？即係講緊即係有機會要發牌。咁會唔會擺埋落嚟香港呢度呢？咁我相信機會好大。即係話而家網媒記者呢已經係唔俾你採訪㗎啦，基本上。咁佢就排晒嗰啲即係排晒嗰啲差人啊成呢，咁呢就隔到你鬼咁远嘅。咁呢就你係一啲official 嘅场合啦 ,official 嘅会议呢，咁呢就得佢即係佢认可嗰啲记者就入得去。咁如果唔係就唔入得去。咁其他嗰啲即係喺现场报道嗰啲记者呢，佢就会赶你走。即係话如果你唔係即係迟啲一定会系咁㗎啦。即係你香港呢你有牌嘅。咁其实坦白讲嘅发牌制度咪即係佢话事囉，咁我可以唔发俾你㗎嘛，係咪先。你话以前嘅我哋19年嘅时候呢，社运嘅时候呢就有网媒记者啊，儿童记者啊，咁国内有譬如公民记者啊，陈秋实啊嗰啲全部即係而家冇㗎啦。咁唔只係香即係唔只係中国啊，相信好快呢香港都系一样。即係佢如果唔发牌嘅话呢，你根本冇得采访嘅。你冇采访权。你攞个记者证出嚟呢，咁如果佢你冇牌㗎喎，咁样即係拉得你添，分分钟系。咁我哋一阵会入到去嗰 part 里面要讲。咁其实呢啲反映啲乜嘢呢，就话反映有啲嘢佢觉得嗰个社会形势呢係急速转坏。所以呢就一定要即係严格控制嗰个传媒。即係唔俾太多嘢呢可以喺出面市面上流即係流传到啊，譬如话经济问题啊，譬如话恒大问题啊，譬如话房地产问题啊，譬如话国家高层内部权斗问题啊，咁呢啲佢都唔想即係唔想你哋再讲，咁佢淨係想一样嘢就係即係你听我讲。即係佢就係想一样嘢你听我讲。咁而家香港都係行呢、這个即係香港都係行呢、這个呢、這个情况啊，你见到 TVB 走去报警啊，其实。即係无线就走去报警嘅。即是话我喺网上呢俾人哋欺凌啦，咁我走去报警咁样。咁呢个情况呢即係你话香港可以复苏，其实我觉得好困难。即係如果你系用呢啲咁嘅方式，即係以前英国佬嘅年代就百花齐放嘛。咁英国佬嘅年代呢一样有左派，一样有右派嘅香港。我哋細路仔嘅时候，香港向来都有左派，向来都有右派。咁英国佬都唔理你㗎，其实基本上。你左派又好，你右派又好，係咪？你当年嘅英国佬嘅，其实你支持佢又好，你反对佢又好。某程度上嚟讲佢都唔，即係佢总言之你唔犯法佢就唔会理你嘅。你讲唔紧要嘅。即係你点讲呢佢都冇乜所谓嘅。譬如你话工联会嘅。咁工联会香港成立咁耐，咁大家知道工联会系非常之左嘅，其实。咁但係个问题就係、是英国佬都冇理你，咁但系共产党就唔系啦，即系共产党就我一定要控制，即系点解佢要控制你嗰个传媒呢，就系话有啲嘢佢唔想你知嘛。如果佢
即如果那些东西是好东西的时候，那他现在给你知道，就是一些不好的东西嘛。那问题就是，如果那些东西是假的，那他都不怕你知道，因为那些是假的嘛。那就是最惨的，那些东西是真的，他就是不想你知道真正的状况。那就逐层逐层收紧咯。但是问题就是说，他又不，即他又不能够，香港没有外资他又不行，是不是？那外资又不容许，那就怎么在个台底做嘢咯。嗱，你呢啲咧公民記者啊，你啲網媒記者咧，全部你就唔可以採訪噶啦，嚇、啊。咁咧所有嘢你報警，嚇、啊、嗱，你報警，咁咧就即係有啲案件咧，我就永遠都唔會受理嘅。咁啊 ，TVB 嗰啲咧，我就即刻去查啦，嚇、啊、嗱，查啫，邊個做網絡欺凌啊，成嗰啲咁嘅嘢，係嘛？咁我哋一陣間即係入到去裏邊咧，就詳細啲講啦，嚇、啊。咁鑽石狗係做好咗好多嘅，咁咧就去翻。207% 噶啦，已經話咁快升咗10%，咁咧就美銀就一樣都好咗嘅，咁咧就上翻去93%嚇，咁咧就大家 click YouTube 下面嗰個連結，咁咧就支持我哋嘅後備時事頻道 Patreon， 咁咧就係$5一個月嘅。好，咁咧就今晚我就會擺投資日誌嘅網址落去啦，咁咧就5月份噶啦，已經去到4月嗰四期我擺曬嘅。咁今日就20號啦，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訂閱嘅。咁咧就環球投資日誌同埋 YouTube 投資筆記嘅10月版。昨日我都入咗貨嘅，其實即係昨日佢係一個 ADR 嚟嘅，佢就唔係一個美國股票嚟嘅，係一個 ADR 嚟嘅。最後我都入咗貨嘅，咁都做得幾好嘅呢段時間美股係，希望可以我自己計過啊，我自己計過，因為我個組合就論盡啲嘅，我個組合有個即係歷史嘅包袱咧。咁喺呢兩年裏面咧，都即係我 drop 曬所有嘅內銀股啦，咁啊證明我啱啦 ，drop 曬所有嘅內銀股，咁咧就好多中資股咧我都轉翻曬過去美股嘅，咁所以呢兩年幾咧，我係做咗好多功夫，咁啊啱啱我睇翻，咁但係我都仲有 mark 記錄嘅，我自己睇翻咧，我自己啊，即係我自己真正嗰個組合咧，2年幾係升咗25% 嘅，啊呢個係實際數字嘅。昨日我自己看的，因为我记了2019年头那个起始资金嘛，那我没有再摆个钱下去的，其实那他都是自己 roll 的，那是两年零未够三年的，因为现在刚刚才是第三个月嘛，两年零到那就升了 25%， 你可以说不是很多，但是因为中间做过很大手术，中间就将很多内银股一路转啊，咁而家我昨日入市嘅资金咧，都系之前我哋放出呢个招商银行，咁啊赚咗一倍啦，咁咧就即系会分开做两注咁咯。好，咁咧就希望大家 click 我哋下边 YouTube 个连结，咁咧就免费订阅我哋 YouTube 英文财经频道 US Stock Market Weekly。咁啊，我哋 Patreon 香港蓝酒生活啦，咁咧就上个星期咧就放咗呢个6288 Unico 嘅。咁大家可以 click YouTube 下面个连结入去扫落去，咁咧就 Patreon 香港蓝筹生活咧系免费 open 嘅，咁你点入去听咧就 OK 噶啦。啊，呢个咧就系我哋今日嘅 cover 啦。咁其实大家可以睇到咧，中国嗰、那个GDP 咧就跌得好犀利嘅。吓，你见到第三季个 GDP 咧，某程度上嚟讲系唔应该差过第一季嘅。第三季的 GDP 呢，某程度上是不应该差过第一季的。咁当然有好多就话喂唔系喎，又打呢、這个，但你记住喎，第三季系7、8、9月。而家房地产啊，而家房地产嗰、那个同埋仲有疫情嗰、那个同埋嗰个煤啊，即係嗰個電方嗰個 adverse effect 咧，係未反影響第三季嘅，係喺第四季嘅。咁所以某程度上嚟講咧，第四季咧應該唔會好得過第三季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望翻過去美國嗰邊咧，或者部分歐洲嗰邊咧，佢係啱相反嘅，係一路好嘅。其實即係第一季就係仲係即係大家知道今年年頭嘅時候又未 reopen 啊嘛。咁個疫情嘅時候，即係嗰陣時第一月仲有特朗普啦，嗰陣時個疫情仲係嚴重噶嘛，咁慢慢好嘅，其實見到，咁啱啱中國咧就相反嘅，你見到，同埋大家記住咧，
电方即系煤价高企，加埋呢个房地产，加埋仲有疫情，呢三样嘢咧系会反影响第四季里边嘅。咁点解中国啱啱会反其道而行，人哋好，咁佢又借咧咁样，但系佢个数据又话好嘅，即系佢嗰个出口又好，出 Q 咗啲咩咧咁样？系嘛？即系香港话，我哋嗰个出口增加几多，增加几多？咁你见到个社会都唔好啊，咪先啱啊！我上个星期仲特登即系同大家讲，我走咗去行咗三个几四个钟嘛。我见到出边所有嘅零售啊，一般民生嘅嘢就冇影响嘅。我见到民生嘅嘢都回复得几好，特别你话深水埗嗰啲真系冇影响嘅，因为全部民生嘢。但系当你行弥敦道啊，特别你越行过去尖沙咀嗰啲咧，啲铺头仲系闩嘅，仲系执笠嘅。咁有啲变咗啲特卖场咯。同埋咧，你留意一样嘢啊，我俾个指标大家咧，你见到咧就即系经济差，就系话咧好多嗰啲僆仔僆妹咧喺街度咧派纸仔啊，派传单啊，咁咧就叫你做访问啊，成咧个市就差噶啦。当年一样嘅。当年衰咗几耐呢？98、99年开始有嘅。点解？因为当时我有个助手呢，之前都喺即係个 assistant 呢，佢大学毕业㗎。佢身边同我讲，佢做咗两年。喺街里面呢就即係叫人做访问啦。咁呢就派纸仔呀，即係做宣传单张嗰啲。咁跟住先至2002年呢，即係佢先嚟我哋公司，咁先至甩咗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即係睇到一样嘢，就话每当你遇到呢啲咁嘅情况呢，即係经济差。每当你喺香港遇到啲好多学生啊，好多年轻人呢喺街派纸仔啊，叫人做访问啊，成啊，地产突然间40000多个 agent 啊，好多做保险啊，咁即係经济差。嗱，大家睇返呢个呢，咁我哋一阵间会讲嘅。咁呢就中国记者每年呢要上90小时嘅继续教育，令到记者对党要绝对忠诚啊！呢个系昨日应该系立场。咁但系其实立场有讲呢个自由亚洲都有讲嘅。咁咧就严控传媒，一定要跟党走。咁最重要嘅问题就话，香港极有可能咧系会跟嘅。好啦，大家小心啦，因为咧今日就系星期三啦。咁咧就听晚星期四咧，夜晚黑咧个温度会降嘅，因为嗰个中国嗰个冷风咧就会到香港嘅。咁而家系早上啊，而家系20多度到啦，香港系吓，即系你见到已经冇人需要开冷气噶啦。咁咧而家20多度到啦，咁有机会咧系跌到星期五咧系跌到17、18度嘅。咁但係10月24号呢就会今个星期日呢就会有马拉松。咁我觉得马拉松係 ok 嘅。佢只要唔落雨啊，17、18度都 ok 嘅，仲好跑添。咁但係其实而家啲人最担心呢就係你展示嗰啲光时。即係你即係嗰个主办机构係渣打嘛，係咪？咁渣打呢就即係已经讲啦，如果你攞啲光时出嚟呢，我戴嗰啲黄口罩咧，就唔 Q 关我主办机构事，咪拉 Q 噶呢啲吓。咁咧就呢、這个我哋星期日睇啦吓。嗱、啊這個、呢个咧，我即系一开头就讲咗先嘅，我都同意嘅。其实我自己冇 Netflix 嘅，我系冇 Netflix 啊，但系我都睇过啲Open Trailers 嗰啲咧。鱿鱼游戏咧，呢、這个叫 Squad Team 啊嘛，系咪 ？A Game of Squad。咁咧就点讲啊？都几暴力嘅吓。我大概知道咧，佢就讲一班欠债啊、失业啊、年纪大嘅人咧，咁为咗要即系解决自己嘅困境咧，就去参加呢、這个即系呢啲所谓生存游戏啦。咁你过到关咧吓，过到关咧，咁一关一关过落去，跟住有巨奖啦。咁你过唔到中间咧，就可能面临一啲即系死亡嘅威胁啊。咁都几暴力血腥嘅，咁我都同意澳门讲嘅，咁即係如果你屋企有 Netflix， 因为佢控制唔到你，因为你而家用 Netflix 㗎嘛，你唔係
即係佢而家未喺香港上映㗎嘛。咁呢啲喺國內一定上映唔到嘅。咁就全部偷跑嘅啫。咁、啊、香港，但係香港同埋澳門呢，你即係如果即係你自己用 Netflix 去睇，佢控制唔到㗎嘛。咁大家即係如果你有睇呀，俾你啲小朋友睇嘅話，你就真係即係我唔係話小朋友唔睇得，但係呢大家要即係同小朋友做啲解說囉。因為始終都係幾血腥暴力嘅。但個問題就係、是、即係佢都幾諷刺時弊，幾諷刺時弊。因為你而家好快呢，當然呢啲咁嘅貧窮狀況呢就全世界都有嘅。全世界都有，唔係定係中國有嘅，度度都有嘅。咁所以即係最好家長，如果你小朋友有睇嘅話呢，你真係要從旁指導，即係唔係話佢哋唔睇得，但你一定要從旁指導。如果唔係呢，就即係你模仿戲裏面有啲血腥嘅場面呢，就唔係咁好啊。嗱，我哋呢就唔係話報喜不報憂嘅。嗱，呢個我哋都報嘅其實。咁而家好多呢一啲注射咗疫苗呢，無論係科興又好啦，復必泰又好啦，香港得兩種啫。咁呢佢全部唔報嘅。嗱，你見到呢個呢就係、是、市民打咗呢個復必泰之後就面淡嘅。即係有啲肌肉唔受控制啊，流口水啊，隻眼呢就歪咗啊，斬啊，成嗰啲呢。咁呢其實佢本來呢個市民呢就走去申嗰個保障基金嘅。咁收尾先發現呢，原來佢同呢個醫院呢就報，即係佢係備咗案嘅。但個醫院呢就冇呈上個個案上去。咁你都冇個案，咁我保障基金冇個案，咁我咪唔受理囉。同埋咁呢啲即係大家以為話啊好喂冇問題喎、香港好似打咗疫苗冇事喎、佢冇報㗎其實。唔關事啊，冇報啊，即係我哋成日講嘅嘢，佢而家唔係大陸化囉。你嗱你係嚟避咗案啦，我唔報咪得囉。係咪唔報咪冇事囉。喔、哦、呢、這個 case 唔關事。咁呢個好明顯係免癱嘅呢個。呢、啊這個好明顯呢就係打咗復必泰而有事嘅，你見到。係咪咁你民主黨都話你唔報。咁一定冇事㗎。咁啲市民即係市民走去，即係我哋之前都講啦，老董或者嗰個蘇維德嘅會唔會係因為打咗呢一個疫苗而令到心臟有事呢？有機會。有機會。即係外國而家已經有啲文獻呢就話佢係一個引發嘅誘因。佢唔係個主因，係一個引發嘅誘因。特别是阿斯利康咧，令到你有啲女性嘅血栓咧，呢、這个就肯定系嘅啦，已经系。咁、那个问题就系你又唔报，咁啊学咗中国嗰啲嘢啦，唔报咪冇咯，系咪先？咁啲市民去打咧，好容易会钉过嘅，话俾你知。嗱，韩国、南韩啊，咁咧就下个月咧就冇办法噶啦，一定要与病毒共存噶。你再清零咧？即系救唔翻噶啦！你再用清零呢个策略咧，系救唔翻嘅。香港唔会理嘅，香港咧就即系一日有林郑喺度咧，佢一日都跟死呢个中国嘅。吓，林郑就系咁样嘅。吓，一日有林郑咧，佢就死跟烂跟嘅。吓，咁你一日有阿习咧，咁都系即系嗰个经济都唔能够重启得到嘅。我哋一阵讲嗰个六中全会嘅时候咧，我哋会讲长少少。咁、啊、所以呢你见到下个月呢南韩呢就与病毒共存㗎啦，基本上。咁呢、這个打咗疫苗而 open 嘅模式呢，而家南韩就唔係好劲嘅。南韩有五千几万人。平均而家就一千零几个啦一日。确诊。唔多嘅，因为佢有五千几万人。你諗下一样嘢，即係佢差唔多五乘五啊，乘六添啊，差唔多乘六点几，乘七啊，差唔多乘六啊，六点几，因为香港740万啊嘛，咁咧乘六点几香港嘅人口，咁即系话佢系大约系百零个到啦，一百个到啦，即系每日，咁都唔算系好严重。香港最严重嘅时候就150个一日啊嘛，系咪先？咁所以个问题就话，即系有专家就话。个病例会唔会反弹到单日5000呢？我唔知道，系冇办法嘅。你一路咁锁咧，大家即系一间俾大家睇咧，你睇呢个就睇到嘅。你呢啲清零策略咧，冇办法嘅。即系你要等全世界一个 case 都冇啦，
咁咧你就可以開放啦。咁但係全世界一個 case 都冇，你估要幾耐咧？嗱，我估一樣嘢啊，去多年半到啦，去多年半到啦，最少啊，即係佢唔變種啊，或者變種嗰個唔嚴重，因為而家好多落後地區咧都仲係唔夠疫苗嘅，譬如話非洲啊、印度某啲地方啊、一啲埃及啊。即係嗰類嘅國家咧，佢仲係唔夠疫苗啊！其實基本上，咁你要嗰啲地方全部打曬啦，因為你中國而家同全世界通商噶嘛，即係佢話啦，全部打曬啦，一個都冇啦，咁你自己啲疫苗就有效啦，咁你先至可以清零，同埋長久嘅清零。如果唔係你一開咧，又即刻有，咁你問我幾時？如果你仲係攞住清零個策略嘅話，咁啊2024咯，真噶，唔係講笑啊！你中國同香港仲係揸住清明嗰、那個嗰、那個 policy 嘅，咁咪2024咯，一定得噶啦，2024係。咁你得唔得咧？咁解啫嘛，係咪先？咁其實大家睇熒光幕睇到啦，永遠都有嘅。你呢個退休教師夫婦喺邊度嚟啊？啊，呢個係昨日嘅新聞嚟嘅。咁佢都要有機會染到先得噶。呢、這個退休教師夫婦係嘛？咁佢一定係接觸咗一啲外國嚟嘅人，先至會有嘅。嗱，佢而家基本上係封閉咗嘅，中國而家冇 reopen 嘅，都有係咪？都仲有嚇，咁啊惹到咧就七個省都有疫情嘅。咁你諗下一樣，佢點開啫？係咪？如果佢用佢個清零策略嘅話，根本上嚟緊一兩年係一定開唔到嘅。嗱，咁香港咧其實好多 YouTuber 已經講到爛嘅啦，基本上。咁咧最開始咧就同你講咧就要打針，咁啊打夠幾多成？咁其實而家中年至到後生咧就打咗七成噶啦，打咗七成。咁咧係年長嘅差啲。咁咧而家又唔係咯，而家咧除咗話年長嗰啲要打之外咧，咁又要打第三針。好啦，跟住咧就講即係要健康碼啦。咁健康碼我哋配合啦，係咪先？啊，咁又唔係，而家個健康碼咧就要同國內個健康碼一樣。咁咧要加埋有監控嘅，咁其實一樣嘢，你咁樣拖，其實根本上，我可以好老實咁講，話俾大家知，佢唔會開嘅。點解佢唔會開呢？因為嗱，通關就唔等於嗱，我再講多次，通關唔等於有自由行，冇自由行係通關嘅啫。但個問題就係你通關咧，一定雙向噶嘛，佢唔可以話。你香港啲人上得去，內地啲人唔落得嚟。雖然你要申請都要落得嚟噶嘛，咁內地啲人一落嚟，咁啊點啊？唔係走唔走資嘅問題，係點樣都要喺香港洗錢。佢而家外匯咁緊張，佢點會俾你再咁做啊？咁所以佢咪一路拖。咁香港啲官員咪一路自己揾藉口咯，未必係中聯辦俾佢啊，你自己揾藉口啦。總之我唔會開噶啦，就係咁簡單啫嘛。咁之前又話打針啦，咁而家差唔多打曬啦，啊唔得啦，咁你要打第三針啦。好啦，打第三針咧，咁又要等世衛或者中國。好，而家咧就講健康碼啦。哦，你健康碼 OK 啦。哦，你又要跟我個健康碼一樣。咁咧，你就要下載埋我個健康碼有呢個安心出行嘅監控程式咁樣。咁其實根本佢就唔會開，一個推一個。我哋講咗差唔多年半啦，去年十月講噶嘛，一年啦，而家講咗一年。超過一年啦，已經係去年十月講嘅，而家都十月啦，你諗下係嘛？唔會開嘅，即係如果中國仍然採取呢一個清零嘅策略嘅話咧，你預2024年啦，真係係啊！你而家全世界你要全世界變零咧，全世界嘅疫情變零咧，最少仲要年半時間，最起碼嗱我哋咁林鄭咧就拍咗個片嘅。咁、啊、我哋昨日做咗呢個之後呢，林鄭呢就拍咗個片嘅。咁呢就原來呢佢嗱據佢所講啊，即係我哋唔知真定假，我哋都係照講嘅啫。就話佢喺呢個禮賓府呢就宴請一班即係退咗休嘅公務員。咁、啊、即係以前啲同事啦就請咗返食飯啦，悶得滯嘛，係咪先啱嘛。悶個頭佢都冇嘢做。都冇嘢做，都冇微信，系咪先啱啊？又冇稿读，咁啊，咁啊，请咁咧就碌 call 咗个楼梯。咁佢开头就以为冇事，其实我觉得都好奇怪，点会冇事？
咁咧就食完饭之后就觉得好痛，咁咧就入咗院吓，咁啊知道个即系个手踭个骨咧就轻微骨折，咁咧就入咗院。咁咧就留院好短时间啫，佢昨晚都系留院一晚观察，咁咧就昨日早上九点几咧就已经系走咗，咁而家咧佢系休假嘅。休假咧就阿超哥咧就顶住做呢个署任嘅行政长官，大家睇到啦。咁咧就佢后边嗰啲书里边咧就有本集思想嘅，有一套啊，即系集思想啊。咁你读呢啲就死硬嘅，基本上我都睇过几页。即系习总书记唔好介意。即系唔好介意，我系即系老实人，我照直讲嘅啫。我都睇过即系报章啦，连咗有几页，真系小学程度。唔好介意，即系我照直讲嘅啫。其实我照直讲，我睇过，真系小学程度，唔系讲笑。即系我都冇需要再睇落去。中华民国几劲啊？中华民国几劲啊？中华人民共和国 ，sorry 啊，中华人民共和国几劲啊？几时立国啊？即系个党又几伟大啊，个发展又点啊成，咁啊全部都系呢啲嘢，嗰啲词汇啊成咧就小学程度，基本上真嘅，即系希望即系习总书记唔好介意，我即系老实人，我照直讲啊，睇嚟嘥时间，真嘅，睇嚟嘥时间，我不如搵本公仔书《龙虎门》睇下有冇咁嬲。嗱个问题咧就话好多人咧就即系好多人咧就话喂，咁会唔会？好多阴谋论咧，就会唔会即系林郑一跌不起咧咁样，跟住咧就等阿超哥上啦咁样。嗱，超哥个问题咧就系，即系阿超哥如果上咧阴气重，你见到阿超哥嗰啲咧震一震嘅，你见到佢，即系你见到佢人一讲嘢咧，你打个尿震嘅。其实点解咧？阴气重。嗱，我成日同大家讲咧，一个国家，国家有冇运咧？你睇下个领导人个相咧，你就知啦。其实个国家有冇运咧？你睇下个领导人个相咧，大概咧虽不中亦不远噶啦。你睇下林郑咧，即系你睇下林郑嗰啲款咧，佢个人咧就叫做四平八正嘅，但系咧佢一讲嘢嘅时候咧，个眼咧就鼠嚟鼠去嘅。呢啲咧个国家个运咧系唔会，即系要。好摇摆啊！其实各个家系吓，即系个运势咧系好起伏嘅。你睇下我哋以前国家嘅领导人比较和平嘅时候，譬如话朱镕基嘅，你都朱镕基佢行出嚟咧，成个或者胡耀邦嗰啲行出嚟咧，佢成个相系好正直嘅，个人系好正直嘅，佢俾你一个。感觉咧好正直嘅，你睇下，譬如话胡锦涛啊、温家宝咧，佢系弱啲，但系咧佢俾你成个相咧系好正直嘅。你譬如睇 Donald Trump 或者系拜登，佢唔靓仔，未必一个好有权威嘅人，但系咧你见到佢成个相咧四平八正嘅。你譬如睇加拿大嘅阿杜鲁多嘅，你见到佢咧虽然佢系比较年轻。但系咧，你见到佢个相咧四平八正嘅，咁个国家咪四平八正咯，系嘛？一样嘅，你见到当时嘅克林顿咧四平八正，个国家咪四平八正咯，有相睇嘅，其实有相睇噶。咁我哋习总书记咧，大家睇啦，其实咧佢基本上咧同林郑咧差唔多，系个眼啊！大家记住一样嘢咧，个眼系好大问题。眼。一定要有神定个国家先至昌盛嘅，你记住一样嘢就得噶啦，唔好睇邓小平，因为邓小平行嗰个老运嚟嘅，邓小平个相系好差嘅，邓小平行嗰系老运，邓小平成个相都唔好嘅，其实佢行嗰系老运嚟。咁你如果系超哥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啊，超哥个相咧阴气好重，成个相阴气好重。即系如果超哥做咗特首嘅话咧，香港就点讲啊？摆脱唔到咧，而家呢一种我哋叫咩？动荡嘅局面啊！
你做特首一定要阳光味、阳光气重嘅，一定嘅。即系你做一个元首，你睇下譬如默克尔嘅，成个坐喺度咧，即系有个威严喺度嘅。你睇下普京都系嘅，普京啊成个有个威严喺度，四平八正嘅。吓，肥仔嗰啲唔得，肥仔啲点？肥仔嗰啲就唔系四平八正，肥仔嗰啲咧系胆固醇过高嘅啫。你睇下金宇正嗰啲相都唔得，所以即系你睇个人个相咧，你就知道个如果佢系国家领导人咧，你睇个相咧，你睇嗰啲官员个相咧，你自然知道呢个国家嘅运好唔好嘅，好奇怪嘅，好怪嘅，好容易知嘅啫。你睇翻过去嗰啲领导人啦，即系当个国家比较即系唔好话个国家好劲嘅时候啦，个国家系比较平和嘅时候咧，个社会系比较稳定嘅时候咧，嗰啲领导人个相唔同嘅。你一睇个相咧，嗰间公司个老板个相啊，佢讲嘢啊，佢眼神啊，大家记住咧，眼神系好重要嘅。吓，眉高啊点啊？眉高咪要眉粗啊点啊？眉粗要眼大，系嘛？眉粗眼细冇运啦，系嘛？咁啊，马云呢啲叫怪相、奇相。马云嗰啲相系咩咧？马云嗰啲咧就有啲似八两金啦。八两金系行过运嘅，呢啲叫怪相，但系咧唔延续得久。即系一时升势嘅啫，呢啲系吓，咁所以大家留意一下，你唔需要咧，一定要有好深嘅识睇相啊，成唔需要，你就系望呢个人，你个感觉系点样，你觉得系点样吓，你觉得呢个人我唔识嘅，我就咁望落去个相，留意一段时间佢讲嘢嘅动静咧吓，你就知道如果呢个人哦，原来呢个咧系呢个地方或者国家嘅领导人嘅，咁你就会睇到哦。你睇呢个人咧，只眼鬼鬼鼠鼠唔定咧，咁即系个国家，即系嗰个佢领导嗰个地方嗰个运咧，摇摆不定啊，未至于冧荡，但系摇摆不定。嗱，你睇下之前咧，梁振英咧，佢还叫做定嘅个人系，但系而家你见到成个相变晒，所以相由心生嘅，真嘅，一啲好少嘅好少嘅动作咧，其实就会影响你成个相嘅。好少嘅动作就会影响你成个相，特别系只眼。眼咧喺相学里面好重要嘅，其实眼好重要噶。眼大通常咧就起运起得早嘅，其实眼大就起运起得早。女仔眼大咧就容易早结婚嘅，其实吓咁啊呢啲即系我哋皮毛啫，我哋只系皮毛啫。咁所以大家咧，你留意一下啲领导人咧，嗰个部门咧，譬如部门首长啊，你留意一下嗰啲人个相啊。唔好淨係睇佢唔喐，睇佢讲嘢，睇佢讲嘢接受访问嘅时候未讲先笑啊，有啲呢就嘻下下笑嘅时候个嘴歪咗啊，啲眼睄嚟睄去啊，好似即係唔敢望定你嗰啲呢，咁呢啲人呢虚有其表嘅啫，实际上冇料嘅。边啲人即係真係大家睇返历史上一啲著名嘅领导人呢，你睇返人哋讲嘢最紧要呢，唔系你就咁望佢个硬照，你睇翻佢讲嘢嘅时候咧，成个人行路嘅形态咧，四平八正嘅，即系譬如即使特朗普都好，佢系好口臭啊，但你见到佢成个人行路咧，个样咧四平八正嘅。特朗普系嗰啲咧，五官好精细嘅人嚟嘅，你见到佢吓，佢啲五官好精细嘅人嚟，见睇下啲鼻啊、嘴啊、眼咧成，咁你见到呢啲人咧，佢嗰个执行力系好强嘅。執行力是很强，当然他有一个不好的过去，你看拜登那些无论怎样都好，即是他的執行力他是做得到的。美国在拜登的领导之下不会很强劲，但是他可以围，即是他可以稳到整个美国，即是说美国就不会衰的，那他未必一定是强盛时候，美国强盛时候一定不是拜登这个年代，肯定不是的了，问题就是你看个相都看到的，但是问题是你见到那个人佢四平八正咧，个国家嘅运都系四平八正嘅。吓，当个领导人咧，好似啲蛇头鼠眼啊，或者系超哥嗰啲，哇！一出嚟，一阵阴风吹过嚟嗰啲咧，国家冇运嘅。吓，咁啊，我哋之前琴日已经睇，即系已经讲过啦。好多读者都话：，喂，如果唔系嘅话，咁嗰份施政报告点会过到呢、这个中联办？点会出到嚟啊？咁样好简单啫。明日大屿几年啦？我哋一路都有报道明日大屿，2018年头
2018、2019、2020，仲有几个月2021年，会唔会一个政策四年都唔成咧？系咪先啱啊？个问题就是国家会转噶嘛，系嘛？国家会改噶嘛？即系国家会随住嗰个，即系个 policy 咧，系会随住个时局而改噶嘛？系嘛？咁你谂下一样嘢，明日大鱼佢而家都唔批你啦，佢而家自己讲啫嘛，佢跌落地揦翻炸沙啫嘛。第二期啊，我哋唔讲啦，慢慢先啦咁样。先讲第一期，边个批你第一期？边个批你第一期？坦白讲句，只要国家唔再做翻以前嗰啲每日150个人嘅政策嘅话，香港唔够地方住咩？吓，边个可以话俾我听香港唔够地方住？大把工厦可以重建啦，系嘛？而家咧就收翻嗰个南生围嗰啲咧，2000公顷啊，收翻咧，收翻佢咧就话爱嚟做鱼塘。嗱，你睇翻嗰段新闻啦，佢收翻嚟做鱼塘啫，做保育咋，唔系冇人俾你起楼啊，一定得噶。因为点解咧？朱凱廸都拉咗啦嘛，系得朱凱廸搞阵啫嘛，朱凱廸拉咗一定得噶。咁你谂下一样嘢，你之前讲明你用公权力收翻爱嚟做咩？我哋发展新界大西北㗎嘛。点解你而家发展个鱼塘啊？因为冇人俾你起楼嘛。阿爺都冇俾你起。咁你做鱼塘咪多，你鍾意做鱼塘啊，做农地冇所谓㗎。佢本身就係农地嚟㗎嘛。咁就叫咩？跌咗落地揦返炸沙。嗱，我真係有用公权力㗎，冇紧要㗎。边个拦你啫，其实係咪先。冇人拦你，得朱凱廸拦你㗎嘛，为咗要保育㗎嘛。係咪？咁所以你见到成份呢个施政报告呢，点解冇人，即係民建联讲咗两日之后呢就唔敢讲呢？因为冇阿爺个语调嘛。都冇阿爺个语调。咁点解要割咗半个大西北呢？点解要割咗成个大西北，跟住又要接埋去中国呢？咪拉共。林郑所有上场呢咁多年，佢所有嘅政策两个字就包晒啦，拉共。咁佢係要主动去奶喎，其实。即係佢呢下攞你命喎。佢係要主动去奶，但你见到一样嘢呢，中央系冇表态。即係话你一路呢好想追呢个女仔，但呢女仔一路都冇表态。咁即係代表啲咩？人哋都唔睇你囉，基本上。人哋即係根本就唔睇你。如果睇你嘅就根本就你做少少嘢已经搞掂。你点到人哋都唔睇你，基本上。係咪？咁所以你话佢咁点解要做咁多嘢，咪连任咯，系嘛？博连任咯。咁大家冇声气，要等六中全会。即系其实坦白讲句，即使习大大可以连任，林郑可以连任嘅机会都系好低嘅，其实都系好低嘅。即系习大大即使连任到都好啦，佢都要交啲嘢出嚟，佢都要妥协嘅。我唔相信佢唔妥协可以连到任，习大大。佢如果唔连唔到任就唔使讲添啦，即係佢连唔到嘅话香港换晒添啦，即使佢连到任都好啦，佢都要妥协，基本上。如果唔使乜开会啫，开嚟做咩？使乜要拳斗啫，係咪？如果唔使妥协嘅，基本上跟返以前一样嘅话，咁使乜拳斗啫，斗嚟做咩？係咪先？我都大晒咁斗嚟做咩啫，係咪先？嗱，呢个阿叶太啊，嗱，你坦白讲句呢，你今日今时咧，呢啲去到70几岁人咧，佢都唔识分析咧，系一件好可悲嘅事，好可悲嘅事。喺英国佬嘅年代，无论你公务员系唔系政治中立都好，你都冇权嘅。今日你即使帮北京都好，你都系冇权嘅。所有成个政府架构里面嘅人都系冇权嘅。个实权咧揸喺中联办度，但英国佬咧有一样嘢，英国佬咧就唔使你拍马屁，佢就唔需要人哋去认同我嘅。但系咧，共产党要，佢要你认同我，多一啲力量咧就支持自己嘅讲法。咁所以咧，你喺共产党之下咧，冇中立嘅，你一定要倾咗，冇得中间。但是英国佬就唔系啦，英国佬佢唔需要你咁做，鬼佬唔兴呢样嘢嘅，佢唔兴你 endorse， 唔使你咁做，咁所以佢咪叫你政治中立咯，你唔反我得噶啦，你又唔使支持我，
咁另外一样嘢就话，你做公务员咧，你有一个 job description 喺度嘅，你跟个 job description 去做得噶。你打英国老公，佢有个 job description 啊。你做到，你做到嗰、那个job description 咧，某程度上嚟讲咧，佢就唔理你嘅。你唔使一定要支持政府，英国佬嚟讲，但你唔反佢得噶啦，因为鬼佬唔兴嘅，鬼佬唔兴嘅。咁但系一样嘢咧，共产党就兴啦，所以共产党咧系冇政治中立嘅，你一定要倾咗，我要你嘅声音，你要喺我度攞钱，你就要企埋我边。所以即系叶柳讲出话，英国政府教公务员政治中立，即系不听特首话、北京话。英国佬唔系咁嘅意思，英国佬嘅意思就系、是、你唔使人多说，你唔反我得啦，你照做翻你工作就得啦。因为人哋冇唔兴呢一套嘛，鬼佬佢唔兴呢一套，即系特朗普佢唔使你，佢唔使你企我嗰边噶。其实基本上你企喺边边都得，你唔违反法律得噶啦，系咪？咁但系个问题就话、是。共产党就唔系，你一系企我边，如果唔系咧，你就企我对面，冇中间。咁你可以睇一样嘢就话，即系一个咁多年喺政治里边嘅人，佢完全都唔明白当时英国佬嗰个 characteristic。你当时你而家问下喺仲喺公务员团队里边嘅，你谂下一样嘢，你而家嘅压力系咪比以前超级大？咁你成个团队咪废咗武功？因为你政治正确就得啦嘛。你政治正确，你升上去啫，但其实你冇权嘅。你升上去咧，就系攞咗嗰啲人工啊，成咗。因为点解？如果你做错一样嘢咧，你下面嗰人就可以举报你嘅。佢连嗰个扫地阿婶咧，佢都可以举报你嘅。其实，咁所以其实根本冇意思啊。其实你成个团队系冇意思嘅。吓，成个团队咧就每一日喺度政治正确。喺度政治中立，但系你冇权嘅，呢、这个就系共产党嘅架构。佢唔系今日系咁嘅，佢创党以来都系咁样嘅啦。吓，最底嗰个咧可以举报最顶嗰个啦，中纪委嗰啲例外啊，中纪委嗰啲例外，真正系权力核心嗰啲例外，嗰啲做乜都得嘅，打横行都得嘅。吓，但系你普通一个市长啊，成咧一样喐你嘅。咁呢个就当然啦，即系阿叶太咧就打咗呢个伏笔太嘛。嗱，唔关嗰个扣针事嘅，佢咧就话打咗伏必泰之后咧，个抗体咧由五十几、哦、低到升到1.7万，嗱唔系近两万啦，系升到1.7万。其实本身伏必泰你打咗咧，就系、是、差唔多2万嘅。之前已经有市民咧去 test 个抗体啊，打科兴两针咧系几多咧？系2000不到啊，即系话系伏必泰嘅1/10。所以个问题唔关个抽针事嘅，系个伏必泰同科兴嘅问题，即系科兴系废嘅，唔关打唔打第三针事。就话当你打咗伏必泰，你过咗嗰个 period 啦，差唔多噶啦，而家已经过咗半年噶啦嘛，咁你就要试下你嘅抗体水平啦。如果你抗体水平低嘅话，你咪再打伏必泰咯，就咁解啫嘛。嗱，我哋讲一讲关于潘晓颖妈咪啦，系咪？嗱，你见到今日大饼强咧，佢就唔去嘅。咁今日潘妈妈咧就会喺政总啦，咁啊冇人去噶啦。咁啊特首咧就即系只手裂咗啦，系咪？咁咧大饼强咧又唔会去嘅。嗱，大饼强本来嗱，你睇翻一间大饼强讲咧，佢话保安局咧喺呢件事上面系冇角色嘅。但佢突然间今朝咧就出嚟讲呢个系今朝嘅，咁你咪话冇角色嘅？点解你突然间会出嚟讲咧？就是、中联办或者系777叫佢出嚟讲嘅。咁佢讲啲乜嘢咧？就话你睇下特别佢用嘅字，中国台湾，好明显咧，同当时一样。林郑除咗用呢个陈同佳咧去做呢个反修例之外咧，就想矮化台湾啦。其实，即系你系我中国一个省啫。咁你见到佢用中国台湾，咁其实蔡英文已经讲过啦，互不隶属。嗱、那个整个问题咧，即系好多读者都仲系唔明嘅。咁咧，我喺之前咧做过节目啊，所以我记得。简单讲句咧，而家陈同佳咧
是冇可能，即系嗱，除非你自己屈咗蛇过去台湾呢个例外啊。喺台湾嚟讲咧，已经系通缉呢个陈同佳嘅。咁点解陈同佳佢唔俾陈同佳即系咁样坐飞机过去咧？最重要嘅原因咧，之前苏贞昌已经讲过好多次，陆委已经讲过好多次。而家我系通缉紧你啊嘛，咁你入境填边个理由咧？冇得自首，你自唔到手啊，因为我通缉紧你啊嘛。我未通缉你之前咧，你就叫自首。如果唔系咧，你就系逮捕归案。咁叫逮捕归案，冇一难俾你嚟观光啊嘛，我唔能够俾你嚟观光啊嘛。咁其实台湾之前开咗个条件嘅，就系话有两个方法。第一个方法咧就话台湾咧就派个专机过嚟。咁咧佢嗰个呢、这个佢哋都叫警，当佢系警察啦，我唔知佢叫咩，点样叫啦？公安啦吓，咁咧同埋呢个司法部咧就一齐坐飞机过嚟，嚟到香港机场，陈同佳上去承认谋杀，同埋录咗呢个口供，跟住就可以包机走啦。点解咧？佢原因就系陈同佳从未公开承认过佢杀人，亦都冇喺台湾录过口供。如果第时佢去到台湾，佢话唔认罪咧，咁啊好大镬噶！我都冇认罪，系嘛？你而家冇晒原告被告噶咯，大佬，咁就两个 case 嚟噶咯。咁你做乜俾佢入境啊？我都冇认罪。咁但系香港系反对，佢话台湾咧系香港一个省，系中国一个省，冇喺香港嘅拘捕权。好啦，咁另外一个咧就系司法互助，司法互助咧就话特区政府申请。然之后台湾咧可以将所有陈同佳喺台湾嘅资料俾晒你，但系咧个文件上面咧佢就写中国台湾，当台湾系中国一个省，台湾咧喺个文件上面咧写中华民国，一定签唔到嘅，你点签啊？嗱呢份口供，咁咧我而家 hand over 俾你啦，即系所有陈同佳喺台湾嘅资料我 hand over 俾你，但系我下面个印咧。就係、是、中華民國，咁你林鄭點樣簽啊？你簽唔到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咪一路拖拉到而家咯，就係、是、咁簡單啫嘛，係嘛？咁其實最簡單一樣嘢就話，最簡單一樣嘢就係俾呢一個台灣嘅司法部同埋公安嚟到香港，跟住同陳同佳喺機場上，我唔理你長榮又好咩都好啦，上去錄一份口供。认罪，还押，即刻包机就得，咁简单啫嘛。但系林郑唔肯嘛，你见到嗱，你而家见到邓炳强出嚟用中国台湾咧，即系话林郑心目中咧就唔会理你潘晓荣生定死嘅，佢最主要咧就矮化台湾，所以一日有林郑咧呢件事都搞唔到嘅，一日有林郑，咁你话佢哋咁搞，国家会唔会唔高兴咧？唔会，你矮化台湾佢一定高兴噶，系咪先？就系咁咯。嗱，你睇一样嘢，之前第一年嘅时候咧，李慧琼同周浩鼎咧系访问过呢、这个即系同呢个潘妈妈出嚟嘅。咁嗰阵时我嚟做咩？攞选票。而家咧，李慧琼同周浩鼎点样讲啊？无需要对质。我哋昨日都讲过啦。喂，需唔需要都好，你系议员。你有责任，即系你有责任去同呢一个潘妈妈讲，喂，嗱咁，我哋帮你反映啦，咁样唔需要对质，因为点解？我而家唔使要你哋啲选票啦嘛，而家我睇下爷啫嘛，关市民冇事啊嘛，咁咪唔需要咯。即系你谂下，即系几凉薄啊呢啲人。之前要选票嘅，大家睇翻以前19年啦，佢一个左一个右嘅坐喺潘妈妈隔篱。咁你就帮潘妈妈咧做呢个技招，你睇下而家冇需要对质，喂问候一句都有啩，系嘛？喂问候一句，即系我哋尽力啦，咁样即系政治嘅嘢好难讲啊，咁就算。你估今日潘妈妈坦白讲句，佢唔知道系政治操作咩？傻嘅都知啦，系嘛？呢、这个唔系我讲噶，喺呢件事入边，保安局冇角色啊嘛，冇角色你又出嚟讲，你自己都讲啊。佢自己讲嘅唔系我讲啊！嗱，你睇到呢件事入面，保安局冇角色啊嘛，
冇角色，点解你出嚟讲啊？咪中联办叫出嚟讲，林郑叫出嚟讲，咪就系咁简单啫嘛，系嘛？唔关台湾事噶，其实你见到陆委会未必再回应，因为你问一百次，我回应一百次冇意思噶。你香港咪自己修例啫嘛，系嘛？你香港自己修例啫嘛，陈同佳认就得啦，系嘛？系嘛？陈同佳认咪得咯。最主要系陈同佳认啫嘛，陈同佳认佢认罪，讲晒所有犯罪嘅嘢，咁跟住点啊？跟住咪 charge 得佢咯？点解唔改得例啊？你可以改例噶嘛，系嘛？你成个国安法之前冇啦，而家都有啦，系咪先啦？啊嘛，又反制裁，又反成乜嘢例你都收到啦，而家系立法会成个立法会点样选都改晒啦，咁点解呢个咁简单嘅例你收唔到呢？香港有人反对你咩？系嘛？好明显一样嘢，到今日林郑都系得一个 purpose， 矮化台湾。嗱呢一个咧，到今日吓，我哋前两日就讲咗呢个国殇之柱。呢个国殇之柱咧，而家支联会就褪咗啦，散咗添啦。这个孖士打就褪埋啦，咁咧就港大学生会就冇埋啦。好啦，咁而家咧一讲到咧就话呢个高志活咧就话喂，你唔好喐呢条国殇之柱啊，我噶咁样。好啦，咁而家点样搞咧？冇人回应。你睇一样嘢，港大冇回应，而家人哋问你啊嘛，呢条国殇之柱你唔好喐啊，你等我搞啊嘛，咁你得两样嘢啫，一系就好，我等你啊，因为孖士打褪走咗啦嘛，我唔代表你港大啦嘛，咁你其实得两个选择啫嘛，一个就系、是、嗱，你尽快咧嚟香港搬啦咁样，一个，第二个就话唔得，笪地方系我嘅。你已经过咗期限啦，咁样我就劈 Q 咗你出去。你见到港大完全冇反应，咁得个梁振英咧就喺度杯葛呢个孖士打。你而家见到梁振英都冇出声啦，因为点解咧？即系得佢一个人出声啫。嗱，所以你见到咧人系有个相嘅。你见到梁振英当时到特首嘅时候都好啲嘅，你见到而家个相越嚟越衰。所以你如果俾佢做翻特首咧，香港又系涡轮炒粉嘅啫。所以你见到一样嘢，所有人就点啊？等中联办，中联办系点啊？咪等阿爷咯，点啊？俾佢嚟搬走啊，定系我劈咗佢出街咧？咁简单啫，系咪先？都做唔到决定。好，咁我哋讲翻一啲本地嘅新闻先吓。咁呢个咧，其实佢就唔使商量咁多嘅吓。咁啊，学生减少，教师唔减。咁咧就教师梗系唔会减啦，系咪先？都有嘅，有啲教师移民噶嘛。但系减少嘅人数咧就唔够学生快。新一波嘅教师失业潮咧又再逼近，咁咧就开会，其实唔使开啊。所有佢哋之前讨论过嘅嘢咧，2000年嘅时候喺香港讨论过晒噶啦，全部讨论过晒噶啦，最后都系晒效嘅啫，唔使嘥时间，即系佢哋唔会谂到啲咩出嚟嘅。你好简单，你教师就系、是、即系仲有一样嘢，而家有网上教育，系嘛？可以办网上，2000年嘅时候冇，咁其实好简单一样嘢啫嘛。你根本就唔够学生，咁你原先咁多教师咁咪要减，就要 cut 班咯，就系、是、咁简单嘅啫。其实冇中间噶，冇中间，因为嗰啲学生走咗嘛，佢而家唔系喺屋企唔读书啊。即系佢唔系走出嚟唔读书，佢而家唔系冇钱交学费，系啲学生走咗。国内嗰啲学生系唔会再嚟噶啦，基本上，国内嗰啲跨境学生系唔会再嚟噶啦。你接受也好，唔接受也好，就好简单啫嘛，系咪先？你学生少咗，你教师咪要 cut 咯，你学校咪要 cut 咯，系咪？唔使指意呢班人开会开到啲咩出嚟嘅。唔需要指，即系当时仲有个好处，当时咧即系香港有运，因为中国崛起啊嘛，而家冇啦，中国啱向下，咁佢重点会揾人嚟香港读书咧，系咪？这个、呢一个咧就一早都知嘅，咁咧就内地咧就封杀呢一啲艺人啦，劣迹艺人，我又唔知道蔡依林系劣迹艺人咩？蔡依林应该唔系啊嘛。咁啊，房祖名嗰啲封咗啦，
咁啊呢、這个许志安我都肯定啦吓呢啲，咁咧就国家咧就话冇，即系冇承认有呢件事嘅，咁但系咧佢哋啲歌已经封咗啦，即系话你喺内地咧已经揾唔到佢哋呢啲人啲歌啦。我睇报道咧有几十几万首歌系封咗嘅，四万几五万首歌咧。即系 KTV 嗰啲歌系封咗，即系你喺网上系再搵唔到佢哋歌嘅，嗰啲歌咧全部咧就即系唔会出到街嘅。我就唔明蔡依林真系，蔡依林系咪有发表过一啲即系对于中国唔容许嘅言论咧？我好似唔记得，我记得都好似系冇嘅。劣迹艺人就唔使讲啦，即系譬如话赵薇啊、许志安啊、房祖名啊呢一类就唔使讲啦。咁仲有好多嘅，咁我都唔记啦，大家可以上网揾啦。即係总言之呢，呢班人喺中国呢就唔使即係唔使自揾食㗎，因为你唱歌㗎嘛，係咪？咁你啲歌都出唔到街，係咪？嗱，快必案呢就终于呢就开审啦。一年啦，前几日开审㗎嘛，一年啦差唔多係。其实佢正常呢应该就已经坐完㗎啦。快必就应该坐完，咁咧就话，即系佢拗到咧，嗱佢又系同当时唐英杰嗰单嘢一样嘅啫，咁咧就揾一个又系呢个刘志鹏啊，咁咧就话香港人加油都可以系煽动，佢话香港人加油都可以系煽动，系嘛啱啱啊？因为佢而家话佢系煽动案啊，咁咧就明显政治语境啊，香港人加油。没有暴徒，只有暴政都是煽动的，他说。是吗？辩方就说当时意指解决问题，回归原貌，令香港回归到更理想的状态。其实最后的结果呢，跟当时唐英杰这个当时 的判决是一样的。各执一词，然后个国安法的法官呢就判你煽动罪成。等于当时国安法的法官呢两家人讲晒啦，跟住我判你犯咗国安法，一样同一个 case。你问我嘅根本就唔应该 discuss 呢啲，任你讲嘅。其实呢啲说话系嘛？香港人加油都犯咗法，都犯法，系咪？呢啲绝对冇可能啦，系咪啱啊？香港人加油都犯法，即系而家你喺呢一个星期日嘅马拉松啊！喂，咁你叫香港人加油，咁你犯咗，你煽动喎，係咪？你煽动佢去跑步咪先啱呀。即係呢啲係完全你见到成个社会係改变晒，即係坦白讲句留低嘅就係我哋啲咁老嘅啫。真㗎，你后生嗰啲嘢冇前途㗎，基本上。唔会有前途㗎，係咪？你呢啲好明显啦，大佬你读有读过书嘅人都知道，香港人加油点会係有政治意味嘅，係咪？点会有政治意味？你当时都拗啦，系咪先？既然拗得嘅话，疑点利益就归于被告嘅，基本上，因为佢坐监嘛，大佬唔系你坐监嘛，你收钱，你律师系收钱嘅啫嘛，系咪？佢坐监嘛，任何有争拗嘅嘢，最后得唔到一个 conclusion 咧，疑点利益系一定归于被告的。同埋坦白讲，佢应该坐完啦，坐咗成年啦，系咪先啦？系咪？啊，咁啊，希望啊快必冇事啦！啊，我哋都希望啊快必冇事啦，快啲完咗就算啦。我希望啊快必尽快冇事。咁佢已经坐咗成年啦。不过大家记住一样嘢，香港人咧始终都系有福嘅。吓，而家呢一班人咧，我相信都系皮肉之苦嘅啫，最后都冇事嘅。其实基本上呢班人都系皮肉之苦嘅，最后都系冇事嘅。嗱，TVB 就走去报案喎。嗱，我真系喺网上咧嗰啲。立场，那个Twitter， 其实真的有很多闹 TVB， 但是他我又不知道他闹得真与假，咁闹垃圾啊，闹嗰啲剧咧就好多而家啲剧都是仓底货啦，系嘛，闹垃圾啊，咁主要咧就闹呢个胡鸿钧嗰个演唱会啊，咁咧就网民呼吁抵制，有啲恐吓性留言。咁我就冇睇到呢啲，但系我睇到好多喺 Twitter 咧，就话啲剧垃圾啊，咁咧就唔好落广告啊，成呢个我有睇过嘅，其实我睇过。你问我嘅，我觉得
即係香港言論自由社會啊嘛，你講咩都得噶，其實基本上。咁、那個問題就係你如果你個台係做啲好嘅節目啊，好似我哋以前80年代啊、90年代嘅話，咁啊自然多人睇喎。你有收視，即係嗰啲廣告商咧，佢唔會因為呢啲留言就唔落廣告噶嘛，係咪先啱啊？其實坦白講句，你而家 TVB 你換邊個都冇用啦，你換咗曾志偉都係死啦。反為而家我哋見到啲廣告喺邊度咧 ？YouTube 就真係多廣告啦。哇！嗰啲廣告多到咧，特別係嗰啲外國嗰啲 video 啊，哇！嗰啲廣告多到，反為咧我哋講呢啲時事評論咧，我覺得已經廣告少啊，廣告少咗好多。譬如話你睇神區嗰啲咧，有時我都幾日會睇一集嘅，或者係大肥嗰啲咧，係好少廣告啊，已經係。反為呢以前係好多廣告，你 even 而家你睇下蕭生都唔係好多廣告。有時我一個禮拜睇一集，譬如話十零分鐘呢，差唔多都冇廣告。咁但係呢，你見到好多其他嗰啲特別係歌啊，即係播返啲舊歌呢，或者係播外國嗰啲YouTube 呢，嘩，啲廣告多到不得了。有啲咁樣即係賣嗰啲感冒藥啊，乜廣告都有啊！其實嗰啲廣告真係多到不得了，全部啲廣告落曬嗰度。咁你自己 TVB 檢討下啦，係咪先啱啊？即係你呢啲唔應該牽涉到報警嘅，其實。咁你想點啊？係咪你想個警察點啊？係咪先啱啊？即係問題係你自己做好啲你哋，即係你自己做好啲你自己嗰、那個點講啊？你自己做好啲你自己嗰、那個節目啊，其實最主要係。好多節目都係炒冷飯，基本上。坦白講，我哋揾個胡鴻鈞去開演唱會，我就冇聽過佢啲歌，我唔知道。之前做嗰個航摩的噶嘛，係嘛？睇過下兩三集咯。即係你自己檢討一下，譬如話而家嗰個媒體廣告嘅，譬如喺 Facebook 嘅，喺呢個 YouTube 嘅，或者 Instagram 嘅，你咪喺嗰啲地方即係製作節目咯，係咪先啱啊？你 TVB 可以即係。特別製作一個節目，淨係喺 YouTube 都得㗎。你淨係可以製作一個節目咧，或者新聞報導啊，成特別喺 YouTube 啊、喺 Instagram、喺 Facebook 都得㗎。咁你咪攞到廣告咯，係咪先？你而家喺電視廣告一定死嘅。你而家仲加埋有個迪士尼加添，你睇香港寬頻啊，真係勁啦。Netflix 佢又攞埋，迪士尼加佢又話攞埋，咁人哋咪勁過你咯？人哋識做生意啊嘛，你都唔識做生意，係咪先？你自己創作一啲 YouTube 嘅節目，自己創作一啲 Facebook 嘅節目，自己創作一啲 Instagram 嘅節目，喺嗰啲專有節目裏面賣廣告嘅，咁你咪得囉，係咪先？你開頭唔好嘢嘢諗住賺錢先得㗎，而家全部都係以免費掛稅先㗎啦。你睇下 Netflix， 係咪？我哋成日講邊鬼個即係仲睇你嗰個乜鬼嘢 TVB 啫，係咪先啱啊？喂，坦白講句，人哋 Netflix几十蚊一个月，我哋下个月都试啦，六啊零蚊我试一个月，历史嚟加几十蚊一个月，系咪先？啱啱啊？我仲睇你 TVB， 系咪先？乜鬼嘢戏都有啦，仲睇你明珠，系嘛？冇噶啦，个时代过咗啊，你根本就跟唔到个时代。你跟唔到个时代，唔好闹人。我当而家警察拉晒嗰啲人啦，你 TVB 嘅收视会好咩？咪一样会唔好？坦白讲，你挨得几耐？你有线嗰啲，你挨得几耐？系嘛？你仲捱得幾耐？你港台嗰啲都係靠政府 subsidize 啫嘛。如果唔係一釘一蓋啦，係嘛？即係你自己應該要即係 review 下自己係咪跟得上個潮流咯。你跟唔上個潮流，咁咪賴啲網，即係網民都唔好嘅其實。即係有啲都幾血腥嘅其實，即係嗰啲留言。即係我唔係話佢鬧 TVB， 你可以即係抒發你自己對於嗰個劇集嗰個睇法，我覺得冇問題嘅。但有啲就幾血腥嘅，咁血腥嗰啲我即係都唔贊成嘅。咁但系个问题，我觉得 TVB 应该自己检讨个问题。佢有问题唔系始住今日嘅 TVB 嘅劇集水平下降，已经唔系始至于今日噶啦。而家系嗰个外回家多啲人睇嘅啫，大部分嗰啲都冇乜人睇嘅。好多嗰啲讲嗰啲财经啊，冚唪唥都左嘅，听嚟做咩啫？我不如上网听咪仲好，系嘛？嗱咁咧就馬雲咧一現身咧個股價就升，
马云咧就一现身咧，嗰个股价升啦。咁咧一话咧，佢去咗呢个西班牙度假咧，咁啊阿里巴巴嘅股价升啦。咁你知道马云点解要去度假啦？系嘛？喂，阿里巴巴吸到好多钱噶。如果阿里巴巴嘅股价继续咁样低沉落去，就唔掂啊。咁所以马云咧就一定要去度假。咁你话马云会唔会系自由身咧？你问我一定唔会。我哋都讲过好多次，如果马云系自由身，所有啲仔女啊、老婆仔女啊、父母啊、兄弟姊妹啊，全部都系即系自自由由地喺美国嘅话，佢就自己拍 YouTube 啦，使乜你报道啫？你仲有人报道喎、啊？喂，咁马云喺西班牙嗰啲度假嗰啲相啊，成接受媒体访问就已经做咗啦，系咪先？啱啊嘛。咁个原因就系一样嘢啫，即系马云一去西班牙度假咧，咁个股价升啊嘛，系嘛 ？ATM 啊升啊，系嘛？咁就系咁嘅原因咯。个原因喺呢度嘅啫，其实。所以留翻马云一命个原因就喺呢度，系嘛？但系个问题咧就话呢、這个我哋老早已经讲啊。阿里巴巴面临嘅一个问题咧就话佢嘅市场份额不断下跌。简单讲句就话佢以前咧就占咗78%嘅。即是整个中国的电商呢，它占了78%，已经饱和了了，其实。阿里巴巴老祖已经饱和了。为什么呢？喂，你没办法 100% 的嘛，始终人家有的嘛。但第一样东西，现在阿里巴巴的模式其他都可以用了。最重要的一样就是你没办法再用个支付去绑住人家。以前就你有个支付宝嘛。那我要买我都给不到钱，那我被逼要用你。但现在不用喎。间间嘅支付都得，你仲要用埋呢一个数字人民币，跟住你个猛嘅又死咗，然之后你阿里嗰啲数据咧，所有客户嘅 customer base 咧就俾晒所有人去分，咁你嗰个市场份额已经最高咯，咁你只有得一个途径就向下咯，咁你个对手系点啊？你个对手本身咧就俾你嚼到阿妈都唔认得噶嘛，而家佢突然间多晒啲客，自己有支付，咁佢得一个途径就系上咯。咁所以阿里巴巴股价咪跌咯，一定噶。咁但系个问题系，你话佢会唔会再跌咧？就未必，因为点解咧？佢跌咗一半噶啦，基本上阿里巴巴嘅股价已经跌咗一半噶啦。咁但系未来嘅增长咧，就一定系越嚟越少嘅，因为人哋以前就因为佢靠嗰个政策嘅倾斜啊嘛，得你做到支付，得你可以做电商。其他嗰啲全部鵪鶉咁細，全部老鼠尾生瘡咁細，係咪先？咁嗰啲咪做唔到咯？但係而家你俾阿閘打完之後咧，人哋就可以上牌啦。咁中國個市場係萎縮緊嘛，因為經濟差嘛。咁即係點啊？咁即係話佢嘅增長未去到最底嘅，佢仲可能跌多兩三年咧，佢嘅增長先見底嘅。其實基本上，咁所以你話暫時你都係唔買得嘅。咁但係你話個股價會唔會再大跌咧？未必。因为点解咧？个股市行先噶嘛，佢跌咗一半咯，再跌唔系冇机会，但系再跌嘅幅度咧就唔会咁大噶啦，可能跌多两三成嘅啫，最多系。反为其他嗰啲就升啦，因为点解？人哋本身系冇噶嘛，而家我可以做，咁佢只有升啫嘛，佢都咁细啦，系咪先？嗱，终于咧就去到呢一个11月啦，咁下一个月嘅六中全会其实相当重要嘅，咁但系我自己觉得习近平可唔可以继续做呢？我相信已经倾掂咗数啦，基本上咧就举手嘅啫。咁其实大家睇到咧就话审议呢个历史决议。咁历史决议系咩咧？咁我非常肯定咧就系、是、究竟邓小平之前讲落嘅党总书记最多做两届，系唔系会被废除？咁呢个其中一个议题。第二个议题就是说党总书记可不可以享有全部的权力，包括军权。我想这个就是他要讲的历史决议。我相信习近平可不可以连任呢，应该已经是讲定了数了，基本上。但是他一直都没讲出来。个原因就是说可能是未决定，即是说有一些条件就已经开出来的。我们已经讲过很多次了，习近平是求两样东西，
一样嘢，你俾我连任一样，你如果唔俾我连任，就俾我全身而退。佢求两样嘢嘅啫，其实。咁但系喺个党咧，即系嗰班元老咧，就唔系求呢样嘢。个党个元老咧就话：我希望我国家可以回复翻之前咁样，我继续可以揾钱，继续可以吸金。呢、这个就系党想嘅嘢，好明显同习近平系唔同嘅。个问题就话、是：如果习近平继续做嘅话咧，基本上中国佢重启经济可以话一定无望嘅。如果习近平系连任嘅话，因为而家世界全部都系反你噶嘛。咁如果你唔换咗呢个人或者换咗呢班人，等于你喺香港，你唔换晒呢班人嘅话，喂又系你，我点同你做啊？系咪先？话你林郑就系搞反送中噶嘛？系咪先啱啊？喂，你郑若骅就系搞反送中噶嘛？你超哥你大饼强就系、是、即系搞呢、这个理大噶嘛？嗰阵时系我点同你做生意啊？所以个问题就话、是，如果啲元老系想重启经济、继续赚钱嘅话咧？习近平一定唔可以连任，冇人会同你倾啊！好啦，但系个问题就话、是，习近平会唔会嗱？我妥协，我改，我换晒香港嗰啲，都未必得。我相信，我相信佢而家喺背后嘅条件好简单啫。你搞得掂美国佬，我就俾你连任。好明显就搞唔掂啦，而家系咪？咁而家我哋仲唔知道恒大会唔会爆煲添？所以问题就话应该咧，条件已经讲咗出嚟嘅，但系未到死线，条件就讲咗出嚟噶啦，但系未到死线，你做到你咪连任咯，你做唔到嘅咁我咪换人咯，系嘛？好明显嘅，坦白讲句，如果佢已经可以连任嘅话，咁就唔使内斗啦，我都可以连任啦，内乜鬼嘢斗啫，系咪先？系咪先？斗嚟把鬼咩？系咪先？我都可以连任，我大晒噶嘛，系咪先？咁所以个问题喺度。历史决议就话，如果习近平连任，即是之前邓小平讲的国家最高领导人只能够做两届，咪打破。咁仲有一样嘢，你嗰啲所谓嘅党团决定啊，党团决定啊，再加埋一啲军事，即是话总领导人、最高领导人系咪揸晒成副军权呢？而家未必。而家未必，因为如果是的话他已经打了台湾了，是吗？咁所以个问题就是我相信这些历史决议是谈这些东西的。会不会改变到呢？我不知道。改变到，如果而家改变的话呢，对中国不是好事。即是如果你比习近平再做多一届的话呢，一定不能够重启经济的。喂，拜登而家好多好多全世界呢针对中国呢或多或少都系同习近平有关嘅。中国本身冇嘢㗎嘛，佢系呢一班人，即系个国家自己唔会行㗎嘛，系呢一班人去令到嗰啲嘢行㗎嘛，系咪个国家冇嘢㗎，嗰啲平民冇嘢㗎嘛。咁你諗住重启经济同返美国同埋欧洲做生意，或者澳洲买煤先算啦。咁就问题就係呢一班人，人哋争呢一班人嘛，係咪先啱啊？咁个问题就话，你如果呢一班人继续喺度嘅话，咁你点样重启？係咪先？重启唔到㗎喎，即係嗰个元老唔系傻㗎嘛。中共嗰啲元老佢唔系傻㗎嘛，係咪先？喂，你又喺度，我点重启啊？係咪先？哇，屌你又系华春莹，又系赵立坚啊？係咪先？屌，又系之前嗰、那个刘晓明啊？係咪先？重启唔到㗎，嗰啲呢啲人喺度重启唔到㗎。要成班换晒先得噶，咁我哋要睇下嗰个发展系点啦，会唔会弃居保税啦？而家有个传闻出嚟就弃居保税，嗱，我系习近平，我咧就赖晒落去香港呢班友度，换晒呢班人，跟住咧就换翻我自己可以继续做，得唔得咧？未必得，因为单凭香港咧系香港咁细，佢保住中国唔死。仲有机会，但是你话香港咁细，可以带翻起成个中国去翻之前十年前咁咧，绝对做唔到，绝对做唔到。嗱，大家你而家见到呢个已经好清楚。你睇第一、第二、第三季个 GDP，
一路咁跌落去嘅，咁你边度有得搞啊？你搞翻个经济，其实背后嗰啲原路好简单啫嘛。你搞翻掂个经济，你可以继续做。即系我哋成日讲一样嘢，当时点解江泽民喺背后指点江山可以做得咁耐啊？个个搵钱啊嘛，系咪？啱啱啊？点解当时点解长实嗰啲股东咁长情啊？点解巴菲特啲股东咁长情啊？赚钱啊嘛，系咪先？你巴菲特几风趣，几有投资智慧都冇用啦，你只股票都唔赚钱，嗰啲股东就走鸠晒啦，系咪先？啱啊，就系咁解啫嘛。你江泽民可以由97年玩到2017年嘅，凭住乜嘢？凭住大家一齐分钱啊嘛，系嘛？美股都系噶。喂，点解啲议员咁听话？点解啲众议院、参议院咁听话？点解特朗普啊、拜登啊一路都护住个市啊？大家分钱啊嘛，冇钱分嘅，边个同你系 friend 啊？一个道理啫嘛，你搞翻掂个经济先咯。大家齐齐分钱嘅时候，叫你做老豆得啊，系咪？啱唔啱啊？你唔得啊嘛，而家系好简单嘅原理嘅啫，其实系嘛？啊，大家睇下，即系你跌到咁嘅，你都唔好咁夸张，跌到 4.9 嗱，如果而家呢个情况再落去嘅话咧，你第四季咧，你唔好话俾我听，你可以去翻 7.9 啊！你第四季分分钟系一点几嘅时候，咁你都收得工啦，系嘛？你点做党总书记啊，大佬系咪先？一个问题，人哋唔系嘛？如果美国都差嘅，欧洲都差嘅，咁你可以话，但个问题美国唔系嘛？你睇你自己睇个数字啊，点解会跌得咁紧要？你话第三季嘅去翻七点几嘅 ，OK 嘅。你睇下而家第四季，啱我听到咧就话，限嗰个煤价，限嗰个煤炭价格，因为煤炭价格咧就即系食晒嗰啲利润啊，个国家咧就一路咁印钱啦。咁我话俾你听，你限个煤炭价格冇嘢噶，咁啲人咪唔会掘咯，冇嘢噶，因为我要请人噶嘛，啱唔啱啊？嗰啲人佢宁愿翻屋企躺平啊，我都唔开工噶啦，咁辛苦。煤炭冇价格嘅，个煤炭喺个地底佢冇喐过嘅，你冇搞过佢嘅，系你采即系你开采个成本出咗嚟啫嘛。你开采要个成本系咩？嗰部机器唔会收你钱，系个人收你钱啊嘛，啲工人收你钱啊嘛，系嘛？你限佢嘅价格，咁咪请少啲工人咯，请少啲工人咁咪点啊？咁咪掘慢啲咯。你同普京讲啊，平啲慢卖俾你，睇下点系咪先？你同澳洲讲啊，平啲慢卖俾你，唔会卖俾你啊嘛。个问题喺呢度啊嘛，你行佢冇用噶，行咪掘少啲咯。啲人哋唔，人哋宁愿翻屋企啊嘛，系咪先？你如果而家我喺上海嘅，最少你真系要6000蚊一个月嘅，最基础啊。你俾3000蚊咁咪点啊？咁咪冇人嚟咯，冇嘢噶。咁呢个我哋片头已经讲过，你见到佢突然间呢，之前我哋讲过呢，要做呢一个只有公营嘅或者公营资助呢先至可以做传媒工作。咁跟住呢就组合拳出啦，所有记者每年最少要上90个钟头嘅继续教育。简单讲句呢就话佢而家睇到呢中国嗰个问题呢越嚟越多。经济向下啦，好多乞衣啦，好多失业啦，内房爆煲啦，好多人喺不同嘅工厂搬走咗维权啦。咁搬走咗佢要维权喎大佬，因为你唔俾返嗰个人工我嘛，係咪先？咁通街都有乞衣啦，个个呢生活都咁艰苦，日日都有人執笠，咁就点呀？呢啲嘢唔報道得㗎嘛。咁之后个国家有问题。如果唔系使乜严重掌控啊，你唔见佢之前咁做。好啦，个问题就係呢个中国嘅嘢我哋唔理佢啊。但最大嘅问题呢就话呢一个分析家呢个张平啊，咁佢有个学名叫做长平嘅。佢都话呢个情况呢好快就会喺香港。即係好快香港呢而家佢又攻击緊呢个香港记者协会嘛，
好快呢，记者呢全面都要，即係都要有嗰个发牌制度。而家冇㗎嘛。发牌制度之余呢，就係你冇，你如果冇记者证去采访啊，去坦白讲，我哋而家呢，你通街都可以拍个 video， 然之后摆上网㗎嘛。但迟啲佢可能立例嘅。你冇记者证呢，你就唔可以做呢、这个，即係你就唔可以报道新闻。咁我哋时事评论就唔同啦，系咪先？我哋冇去现场，你唔可以去现场。你去现场咧，佢就拉超你。咁所有嘅有呢一个记者证嘅咧，全部都好似中国咁，每年咧就要上培训班，就唔系90小时，定期就要上培训班。咁啊点啊？所有你报道嘅新闻都要系党想你报道嘅，类似咩咧？而家 TVB 点解 TVB 咁少人睇咧？个原因就喺度。因为你睇佢嗰啲新闻呢，基本上唔系国家嘅呢，即系嗰个航天呢就日播夜播嘅。讲航天呢就日播夜播，但系讲中国嗰啲停电啊成呢，头嗰几日呢佢完全冇讲嘅。大家留意一下。东方有时都讲下，星岛嗰啲又系报喜不报忧嘅。好多嗰啲股票呢我已经唔使听嗰、那个唔会再睇。即系无线啊，嗰啲所谓财经台，佢全部都报喜不报忧，仲叫人，即系仲叫人入 ATM 添。喂，入啊，抽啊，抽 IPO 啊，成嗰啲。咁你点，即系点解会冇人睇呢？个原因咪喺度，系嘛？嗰啲人已经输到妈都唔认得啦嘛，你仲叫我入 IPO， 系咪先？嗱，咁咧佢咧就仲咧希望美国咧喺中国咧就扩大投资，但系我啱睇咗一单 Sony 啊。咁咧，佢啱啱即系佢又唔知嘅，喺7月7号咧，就唔知做咗一个乜鬼嘢产品嗰啲发布会啊，成嘅我立挂嗰个新闻咧，咁咧就俾呢个国家咧就罚 Q 佢，罚咗佢100万，咁咧就话喺呢个77卢沟桥嗰日里边咧，就唔可以发布呢啲嘢嘅啊。嗱 ，Sony 咧就会搬嚟中国嘅，佢就离开噶啦，撤离噶啦。点解会撤离呢？呢一个都系一个好 typical 嘅例子。嗱，唔紧要嘅，即系譬如话我哋做商业嘅咧，你讲就得噶啦。你话嗱呢啲时间咧，你唔可以庆祝，唔可以做产品发布会，甚至你话调研都得，冇问题。但系个问题就系你要话俾人听嘛，你个法律都冇，突然间走出嚟，哦，你唔可以庆祝啦。因为呢日系七七卢沟桥事变咁样，我唔知噶嘛，大佬系咪先？佢好似日本都有个节噶，七月七号，咁人哋咪庆祝咯，人哋咪做嗰个发布会咯，系咪先？啱啊！佢冇心去验收你中国噶，其实佢冇心去做呢样嘢嘅，佢亦都唔会做生意啫嘛。系咪100万嘅问题？唔系，个问题就系你条红线任你讲嘅，我点知啊？唔通我走去问下你喂？嗱，我后日咧就想做庆祝啦，咁得唔得咧？咁样佢唔会咁做噶嘛，系咪先？即系等于中国嘅美国嘅学生，点解要离开中国嘅哈佛啊？因为嗰日系我哋嘅独立日嚟噶嘛。哦，你唔俾唱国歌喎，原来唔俾人哋唱美国国歌噶，唔俾人哋庆祝噶，咁人哋咪走咯，系嘛？我唔知你个国家系点噶嘛，你都冇讲明。嗱，你讲明，我睇咗啦，哦。我 OK 嘅，我咪嚟你度投资咯。但你唔系，喂，嚟投资嘅时候咧就托塔都话得嘅，嚟到咧就样都唔得，因为点解？你设咗间厂啦嘛，你点搬啊？你搬到啊？即系佢咁谂噶嘛。咁而家人哋咪搬俾你睇咯。你从下 Sony 嗰啲全部走噶啦，基本上，你仲叫人哋喺中国投资呢个新能源汽车嘥气啦。嗱，我哋讲一讲恒大啊。恒大咧就还咗少少境内债，即系人民币债1.2亿人仔。咁我哋之前已经讲过咧，佢压咗股份就14.5亿啊嘛。咁14.5亿咧，可能净系顶到1.2亿嘅啫。但系咧，境外债咧系冇还过嘅。嗱，你见到咧，人行出嚟话可防可控咧，咁即系话佢唔理咯，佢理就唔使啦。咁你见到好多鬼佬都已经讲啦，系咪可防可控唔紧要，你还钱就得㗎啦。其实嗱，我记得18号呢
美國時間18號呢，佢有一單有一單票據嘅利息呢，就應該已經到咗寬限期嘅。所以而家恒大呢，鬼佬啊，我講鬼佬，我講外國，隨時宣布佢呢就係違約嘅。隨時會宣布佢爆煲嘅。咁最後就唔知會點啦。如果國家係咁樣嘅態度嘅話呢，即係話國家係唔會喺美金上面救佢。你睇下啱啱呢個係今日嘅新聞嚟嘅。嗱，呢個係中國嘅，唔係經過香港。千辛萬苦呢先至發售到40億美金嘅債券嘅。你諗下，之前都係400億㗎嘛。你諗下而家咁辛苦啊，先發到40億美金嘅債券嘅。頂一頂個雞頭。你諗下，如果恒大爆咗嘅話，你仲發唔發售到美元債券？如果恒大爆咗煲嘅話咧，唔止內房啊，內銀，甚至影響埋中國發美元債券咧，非常有問題。你發到都好，你嘅利息要高好多，你嘅票息要高好多，甚至一樣嘢，人哋唔知你咩事，點解咧？大家睇到上面呢句，因為你嘅經濟向下跌緊。你嘅經濟向下跌緊咧，人哋做咩？驚你還唔到錢咯。我前幾日見過香港啊，有一個人民幣定存啊，應該好短時間，13利息啊。哇！我睇到眼都突埋，哇！賣白粉都賣唔到啦，賣13利息。你諗下佢缺外幣，即係缺外匯缺得幾緊要，係嘛？咁大家睇到呢個合生創展咧。之前唔係話做白武士嘅，叫停埋。點解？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喂，我點知你許家印大哥你後面嗰檔嘢有幾多係同人傾咗啊？坦白講句，我入咗股嘅。喂，原來咧，你一違約咧，佢都睇到噶。佢美元債已經係違約噶。你一違約咧，原來人哋咧就可以賣你呢樣嘢，賣你嗰樣嘢嘅。咁我入咗股俾你。我唔知救唔到你喎，仲连我嗰啲钱都俾人哋掹走埋喎，係咪？咁我入嚟做咩？咁所以你见到一样嘢，广东政府呢唔肯。咁你喂合生创展关广东政府咩事呢？咁样咁当然即係里面有国家嘅人囉。係咪？啱唔啱？即係里面有国家嘅人囉。你諗下一样嘢，国家自己呀、啊。都唔肯同你玩啦，系咪先？啱啊！屌你，你仲叫我哋啲去买你啲股票咧，戆鸠嘅系咪先？咁咧，原来个问题咧就系之前个海航咧一样有事。我哋之前收到个风咧就系海航系萬几亿噶嘛，原来唔系。佢讲就萬几亿嘅债务，原来咧佢总共接到20000亿嘅人民币权债申报啊！佢话俾你听，我得萬几亿债。9000多亿啊嘛，人民币。实际上咧，原来嚟喂还钱啊，有20000多亿啊，大佬系咪先？所以你睇到一样嘢，点解美国佬要佢退市呢？因为全部啲底稿系唔俾得你睇嘅，嗰盘数全部系流嘅，甚至一样嘢，嗰盘数系假嘅都唔出奇，唔系摆落子公司，直情嗰啲债冇摆落去嘅，你睇个财务报表死硬嘅。你谂下，我哋之前讲过9000多亿啊嘛，而家唔系喎，20000亿人民币嘅债权申报喎，咁仲有萬几喺边度出嚟嘅？嗱，大家睇下呢个啊，海航啊，有好多债权人啊，系唔肯啊，国家讲嘅债务重组，即系叫你唔好追，你收档啦，即系前东亚阿宝哥hair cut 啦你。你冇再屌你，因为亿几嘛，你叫佢 haircut 系咪先啱啊？而家一样啫嘛，佢所讲嘅债务重组即系嗱，佢争你一亿啊嘛，还1000万和咗算啦，咁啫嘛。咁梗系唔肯啦，大佬系咪先啱啊？大家睇到呢个新闻啦，大有星期三啊，必须将321家集团公司重组为4个新实体方案进行表决。好多人呢就已经发起咗呢个雇员批评，即係佢哋话自己嘅利益被忽视。简单讲句就话，你借咗我1亿，你还返1000万俾我啊？
喂，大佬，我间公司会执笠嘅，我仲有9000万咧，咁啫嘛，系咪先？咁所以你睇一样嘢，恒大嘅债务系的确有可能去到35000几亿嘅。点咩？20000亿、啊，大佬，呢度20000亿咁啊点啊？全部执晒笠咯，全部执晒笠咯，所有啲债权人死晒咯。20000亿佢还咗几多？咪攞2亿出嚟咯，国家跟住其他嗰啲你自己搞掂咯，系嘛？大家睇到啊，下边呢一句啊，牺牲咗普通民众辛苦赚嚟嘅储蓄同埋养老金啊，即系话好多系个养老金基金摆落去嘅，点样撇账啊？嗰啲养老金系百姓啊，大佬系嘛？嗱，最尾咧就啊，唔系最尾嘅呢个尾段啫，呢、這个几得意其实呢、這个，我曾经听过一个睇过一个咁嘅文章嘅。咁、那、嗰个文章咧就话，即系点解毛泽东个仔毛岸英会喺寒战里边死鬼咗咧？我记忆中就可能我记错都唔出奇啊。咁咧就话毛岸英咧，即系大家知道啦，共产党好兴啫，就即系化名噶嘛，就唔系用翻佢本名嘅。咁咧就改造姓刘嘅。咁咧就随呢个大队出发。咁当时咧就彭德怀咧就贴身保护佢嘅，有一班人。咁咧，我記得彭德懷好似係後來北京市嘅市長嚟嘅，我可能記錯，我唔去揾啦，因為揾嚟都冇用啊！啲成 N 年前嘅嘢。咁咧，本來毛岸英就好安全嘅，咁點知有一次咧，嗰個隊咧就走咗之後咧，咁咧佢就同翻幾個翻去，咁咧就起咗個爐灶咧，就煮飯啊，煮飯。可能當時佢打仗嘅時候咧。唔敢起个炉灶啊，因为点解咧？一起炉灶有炊烟咧，咁啊点啊？上边美军嗰啲飞机就炸你噶啦。咁佢唔知想食饭，想食一啲嘢嘅吓，咁咧就起咗个炉灶，以为啲美军走咗。咁一起咗个炉灶咧，就有炊烟，有烟咧，美军一见到咧就抌炸弹就炸死咗。咁啊，收尾都系好似系靠住佢唔知带住一只咩标嘅。先認到嗰個係佢，因為一炸咧就炸到即係個樣就即係個樣都睇唔到啊嘛。我記得我睇過個故事係咁樣嘅嚇，咁所以呢一個咧將軍子毛岸英為吃蛋炒飯被炸，即係陸媒咧就平反。我之前係睇過一段咁嘅報導嘅，好多年前我睇共產黨嘅時候睇過嘅，好多年前嘅啦，已經係十幾年前嘅事啦。咁我睇過咁急急為佢平反，但係有機會係真嘅。有機會真係真嘅，因為正常嚟講佢好安全嘅，佢有啲人貼身保護佢嘅，佢又唔會去冒險，佢真係即係我唔知點解佢叫佢去，即係唔知點解毛澤東叫佢去參戰，可能攞下啲作戰經驗啊，等佢將來做呢、這個即係呢個軍事方面都唔出奇。當時毛岸英死嘅時候係28歲啫嘛，好年輕啊嚇！我睇過個故事係咁啦，但係我唔知道。即系我唔敢讲系真定假，因为都系一啲野史嘅文章嚟嘅。好啦，咁咧就冯佩奥啊，咁我哋之前讲过啦，咁袁爸爸咧就即系开咗个200人嘅晚宴。坦白讲句，今次美国咧对中国呢、這、一个带头嚼呢个中国啊，咁当然亦都要多谢阿柒婆喺香港搞咗个反送中啦。其实 Donald Trump 同埋冯佩奥咧，佢系做咗好多功夫嘅，做咗好多功夫嘅。Donald Trump 同埋冯佩奥咧系带咗头先嘅。你话坦白讲句，如果当时推后几年，你俾呢个拜登做咧，你唔使做嘅。你见到拜登系成个公务员咁嘅款，你如果俾拜登做，拜登系唔会做嘅，或者佢做咧就死拖烂拉嗰啲。咁咧就係啱啱撞到啊 Donald Trump， 咁後面兩黨咧亦都要你嚼佢。咁啊 Donald Trump 咧本來咧就做 100% 嘅啫 ，Donald Trump 咧就做足200%， 加埋阿 Pompeo 話成彭斯嗰啲就廢噶啦，基本上彭斯嗰啲就廢噶啦。係呢兩個人咧帶頭，當時喺去年年底嘅時候咧。好似啲功夫咧就未做得咁好，咁但系你见到咧，跟住阿拜登上咗咧，再呃少少落去嘅话咧，全球反共，
所以今次Donald Trump 同埋蓬佩奧係做咗好多功夫嘅，基本上。另外一樣嘢，你唔可以話 Donald Trump 同埋蓬佩奧對香港係冇功勞，因為當時如果唔係 Donald Trump 咧，喺機場嗰次咧就喐手嘅，就係因為 Donald Trump 當時有個中美貿易協議咧，有好多嘢佢都鏡住啊，譬如話機場嗰次啊，中大啊、理大啊。當然有人被人拉了，但是沒有人當場傷亡嘛。我記得當時我都講的，他衝入去中大理大，他亂開槍肥你咬他，你咬不到他的，是吧？他當你恐怖分子而已。在機場那次呢，即我講了很多次，那次在機場我是很害怕的，因為我看到咦唔妥喎、啊，大佬冇路出到嚟喎，得一条路喎、啊。佢一出坦克落嚟嘅话，你即刻收工噶。嗰度死成三四百人噶可以。坦白讲句，佢如果嗰晚啊就冲入去理大，或者嗰晚佢就冲入去中大嘅话，你估会发生咩事啊？真系唔知发生咩事喎。咁你就真系多得 Donald Trump 啦。Donald Trump 就话：你如果喐手，我唔同你签中美协议。真噶。咁所以而家呢班咧，佢哋基本上受皮肉之苦嘅啫，但系性命无碍嘅。香港始终都系一个福地。咁啊，而家讲起上嚟已经系两年几嘅事啦，系嘛？即系谂，即系而家咧，你讲翻转头咧，就好似即系一切尽在掌握之中。但系当时系唔知嘅。当时我睇住理大啊，或者系当时中大啊，即系睇住当时嘅机场咧，你个心真系惊嘅。即系哇，大佬！你打到咁，特別係最尾喺理大啊，話佢一衝入去，你真係收工啊！話俾你知，佢亂嚟噶啦，佢衝入去就亂嚟噶啦，話俾你知，嚇冇人知啊！佢一衝入去發生咩事，冇人知噶啦，已經係係嘛？北約嚇，呢、這個北約咧，佢而家喺最新呢、這、一個會議裏邊咧，佢都會講啊，佢話。之前嗰十年咧就冇讲嘅，大家最新咧就话中共嘅导弹咧可以打到所有嘅北约盟国，所以北约呢十年咧个战略咧系会提到中国嘅，即系话连呢一个北约啊开始咧都会以中国为对手，咁所以你话如果阿习哥仔继续连任嘅话，个经济可唔可以重启咧？我觉得基本上系冇可能。如果佢要重启中国经济嘅话咧，习哥仔一定即系要荣休啊！基本上，如果习哥仔继续喺度嘅话，成个班底继续喺度，净系换咗香港咧，我觉得作用唔大。我觉得作用唔大。啊，最尾呢个咧，咁啊，我哋之前已经讲过啦，普京系唔会死错人嘅，出只舰啫嘛。啊，中俄举行首次联合海上战略巡航。点解会咁啊？我同你 friend 咁做咩？你买我啲嘢咯，你同我买多啲煤炭啊，买多啲资源啊，你用嗰啲咩？佢唔收人民币噶，佢收美金噶。普京收美金噶嘛？你俄国已经好穷噶啦，大佬俄罗斯，喂难得你个傻仔同全世界反咗面，跟住同我买，咁我派只舰出嚟行下啫嘛，系咪先？你试下一样嘢啊！你试下，你中国而家唔同普京买任何嘢啊！你睇下嗰只俄国战舰会唔会同你海上孖住咁行啊？唔会噶，行下啫嘛。普京呢条友唔会死错人噶，我话俾你知。好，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我哋嘅网址啦，地产小专家逢星期五同大家见面。好，环球投资日志。我哋已经出咗四集啦，跟住我哋会讲埋莱利亚嘅下集啦 ，Freshworks 同埋 Cacao Pay， 咁大家有兴趣咧，仲可以订阅 YouTube 投资笔记都一样，咁大家有兴趣美股咧，仲可以订阅嘅。我哋出咗五集啫，仲有三集。好，咁我就唔重复啦。荧光幕咧有我哋嘅收款 details 啦，银行账户、转数快电邮同埋 PayPal 账户，大家有任何问题嘅话咧，可以喺 YouTube 下面留言又得。大家電郵俾我，
hongkongfinancial@gmail.com 都得。好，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咁今日系星期三，祝大家星期三愉快。咁我哋要香港财经拗，再同大家见面，拜拜。